一份嘅四念住先啦。我哋講四念住啊，大家都有係咪？打開四念住，我哋講咗四念住，跟住禪修一下，然之後先同大家講呢個正念療愈。其實正念療愈同埋四念住正念療愈所講嘅嘢都係喺四念住範圍嚟嘅咁所以四念住係有呢個療愈身心嘅作用。咁我本身呢，以前都係屬於一個思想比較負面嘅亦都係比較容易怕醜或者係好容易擔憂嘅。咁所以以前嚟講都算係幾內心都唔算係咁安定咯。亦都係呢幾年個身體嘅病痛越嚟越多嘅。咁我亦都係透過修呢個四念住，個心越嚟越定越嚟越安穩嘅。咁身體病痛亦都係透過修呢個四念住，嗰苦受會越嚟越少咯。因為到後尾呢段時間個身體苦受越嚟越多啦，病痛酸痛頭痛之類影響好大嘅。咁你會見到啱啱開始嘅四念住係一個好殊勝、好重要嘅修行法門嚟嘅。咁喺佛陀時代呢，無論係佛陀或者聖者都係震撼重視嘅，可以話係佛法中嘅精髓嚟嘅。咁我自己修行中我都係好認同因為真係可以帶俾我哋好大利益嘅。咁如果我哋修呢個四念住呢，以後有正念咁嘅生活，唔好當四念住或者係有正念係一種修行咯，當係生活嘅一部分將佢培養發展出嚟，係一個生活一部分，幫我哋免苦令到我哋安樂嘅一部分嚟嘅。咁如果我哋咁樣不斷去做呢，我哋嘅人生就會越嚟越安樂咯，越嚟越快樂，嗰啲痛苦就會越嚟越少。咁我以前都係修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最尾都係翻去了解呢個身智念身念住同埋呢個四念住咯。所以當我修呢個四念住嗰陣時呢，就發覺我修四念住唔耐1-2年嗰個進步，內心嘅平靜同埋呢個去苦去呢個情緒係比起修好多方法轉嚟轉去嘅6-7年咯。所以我先會同大家介紹呢個四念住。四念亦都有另外一個稱呼叫四念處咯。四念處或者四念住都可以。但點解我會用念住呢？咁大家係比較容易理解。念住個身受心法咯，4個念住。咁咩叫四念住呢？四念住就係我哋覺知道或者憶念嘅對象分為身體感受心同埋法咯，身受心法咁只要我哋覺知憶念或者係了知嘅對象呢，察覺對象唔離開身受心法呢，咁呢個就係有正念，呢個就係可以幫我哋去除好多嘅痛苦苦惱亦都係令到我哋生活喺當下嘅亦都係持續嘅正念培養，亦都可以產生呢個定力，亦都可以幫我哋開發呢個智慧嘅。邊個係第一次打坐嘅呢？有嘅舉手。第一次打坐禪修，唔識嘅，你都係你兩個。咁其他都有禪修，其他都有啦，有打坐第二次，係咯。因為只要有啲人仲新嘅話，就可能禪修嘅時間會根據各位嘅修行嘅經驗而有所調整一下咁樣。聽到係嘛？聽到喎，聽到咁四念住就呢4個念住咯，亦都叫身念住、受念住、心念住同埋法念住嘅。咁喺呢度我哋日常生活，佛陀教我哋嘅修行方法呢，就係去覺知行之後行啦，坐之後坐，企之後企嘅，我知道我咁喺呢個就有正念喺呢個身體咯。咁加埋培養埋呢個正知，
正知喺四念住係特別強調知道身體嘅動作嘅移動佢正知嗰個動作嘅分別。咁陣間呢個會禪修嗰時再同大家解釋㗎啦。咁到後面第二頁嘅第四點嗰度會有呢個臥禪。咁臥禪我哋就唔會喺呢度做嘅，喺呢度會修行呢個閒禪啦、暫禪為坐禪嘅。咁臥禪我哋翻到屋企自己做咯。臨瞓之前瞓住嗰時咧，只要成個身體瞓住喺度或者你要加埋知道呼吸入，只要入出之後出都可以嘅。咁呢個有好多好處，譬如容易瞓得着啦，臨瞓有咁樣有正念，個心都會平靜啦。另外就係我哋形成咗習慣瞓住去培養正念咧，就算係我哋臨死之前係要瞓住嘅，我哋都識得去修行同埋保持呢個正念而死去會容易投身善界啦。就算未去到涅槃嘅話，所以瞓咧臨瞓之前修行都係重要嘅。行住坐臥任何時刻培養呢個正念咁平時早晚大家就盡量去保持呢個禪修啦。早晚嗰一座好重要夜晚嗰一座好容易影響我哋早上起身嗰個心。如果夜晚我哋打坐個心平靜咧，就第二日起身個心會平靜嘅，或者會覺得舒服嘅。咁有啲人臨瞓之前佢諗好多嘢，諗到瞓唔着咁最尾起身咧，佢會發覺個腦都係咁諗嘅，諗唔停嘅所以夜晚嗰一座係重要嘅，會影響我哋早上。咁早上嗰一座咧，亦都會影響我哋當日嗰個心情咯但唔係話完全都會有好大嘅影響咯。所以修行人通常早晚都會，就算你坐幾分鐘都好，都去努力將佢培養成習慣咯咁亦都可以做完之後回向功德咯，每一晚咁亦都去禮敬三寶，然之後先瞓，憶念起佛陀頂禮一次佛，頂禮一次聖眾，頂禮一次臨瞓之前同埋起身之後。咁就算我哋屋企冇佛像都唔緊要嘅，我哋憶念起佛不真嘅美德咁樣去頂禮嘅如果我哋咁樣頂禮佛不真咧，去到邊度都瞓得比較安樂咯。就算你去到森林都好。咁另外就係萬一我哋瞓住死嘅話，起碼我哋臨死之前都係一個做到一次大善念都起碼會投身善界即係你瞓可能就識死嘅，或者瞓可能火燒屋或者咩有件重嘅物件，或者屋頂冧咁之類，好難講噶嘛咁跟住落嚟下邊就講修四念住咯，以修身念住為主咯咁當我哋有強烈嘅感受，你就去覺知個感受強烈嘅情緒，你就去覺知個情緒嘅咁後尾到第四頁咧，就係幫助我哋修四念住嘅咁其實修四念住就係令到我哋人生更加快樂啦，內心更加清靜啦，怨恨痛苦煩惱都係會不斷俾佢去除咯當心平靜嗰時，慈悲愛心就容易生起咯人際關係亦都會更加好。呢個亦都係提高自己嘅 EQ， 降低自己嘅好多負面嘅情緒。咁其實我哋嘅心係好重要嘅可以影響我哋一世嘅咁如果我哋嘅心精神處理得唔好咧，我哋可以話成世人已經好容易就破壞咗嘅。咁所以我哋要好好照顧我哋嘅心咧，就係好好修四念住一定就唔會有任何精神上或者嘅問題㗎啦好似我以前都係負面嘅情緒好多我記得係有一次嗰陣時讀小六嘅，咁有個聚會，咁去聚會嘅過程之中，我係搭緊車，咁我就諗好多負面嘅嘢咁譬如話自己會點樣唔好咁樣可能搞到就係喺度諗，一路搭車一路諗，會唔想同人講嘢之類，咁就一路已經未去到個地方，個心已經係好受緊苦㗎啦所以呢個就已經係咁憂咁離啦，冇活喺當下，唔明白自己當下已經坐住架車係幾咁安樂嘅所以當喺度諗過程咧就好憂愁咯但嗰陣時就係唔識呢個正念
你諗嗰陣時有咩情緒，你覺知佢，個情緒就好快冇嘛。或者你諗知道自己諗咁去到嗰個地方，跟住真係做咗嗰樣嘢出嚟，就係心為自己冇乜同人講嘢咯。咁就變到思想亦都會影響我哋行為咯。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一個人，如果我哋唔識得活喺當下咧，好多人唔係淨係我嘅，好多人就係會懷念過去啦，包括可能人類嘅感情係最多噶啦，戀愛嘅嘢，懊悔過去或者係擔憂未來嘅事，好少係活喺當下。其實當下先係最重要嘅，過去嘅已經改變唔到，未來嘅隨時都會改變嘅。我哋就係做好當下，當下我哋可以改變嘅就係當下。做好當下，未來就會好。未來嘅好係建立喺我哋當下嘅努力向善啦。咁所以想未來好嘅人應該做好當下，唔係淨係得個計劃，可以計劃，但係都係要活喺當下咯。翻嚟將我哋嘅覺知翻嚟自己身體當下所做嘅事情咁亦都有幫助我哋修四念住，或者係更加容易去苦得樂嘅。喺日常生活實踐就係喺平時嗰陣時咧，盡我哋嘅努力去孝順好父母，因為對父母好嘅福報對待呢個阿羅漢嘅，咁對父母唔好個惡業都好重嘅。點解咁講咧？你可以喺佛經嗰度見到佛陀講過五重業嘅，呢五重業入邊就係話，如果有人出佛心血殺父殺阿羅漢、殺父殺母或者分裂爭權咧，任何一種都好。佢就係犯咗一個好嚴重嘅惡業，呢個惡業令到佢必定係會墮落地獄嘅。就算佢再做幾多好事，都係會墮落地獄嘅。咁墮落地獄受完惡業，受盡呢個惡業之後，先至會去善罪嚟受報嘅。咁亦都嗰個犯咗呢五重業嘅人咧，佢唔可以成為初果聖者嘅。亦都唔會有禪定，亦都唔會升天嘅。咁如果我哋對父母好嘅話，同樣我哋係容易修行容易進步咯，容易係投身善界咯。咁喺唔為難自己之下多做布施包括父母爭團家人親戚朋友或者係貧窮嘅人都可以呢個去除貪同埋自私嘅。咁我哋令到我哋諗起自己做個布施都覺得可以生還，個心會定落嚟咯。我哋做布施嘅開心唔同嘅。同我哋享受食物嗰啲，因為布施你嘅開心，你一諗起個心就係快樂。就算你隔咗幾耐，只要諗起自己做咗件善事，你個心就係快樂。但係你食咗好味嘅嘢唔同，你今日食咗，你第二日諗起唔一定會快樂嘅。甚至覺得幾時有得食呢？咁冇得食嗰陣時，個心又苦咯，唔同嘅。所以布施行善嘅快樂係比較長久嘅，研究都係咁講嘅。咁第三就係盡力守好五戒咯。唔殺生、唔偷盜、唔邪淫、唔妄語、唔飲酒啦。咁呢個亦都係令到我哋唔飲酒吸毒。咁係呢個亦都係令到我哋容易產生定力亦都係可以導向涅槃嘅其中一個助緣嚟嘅。咁守好五戒亦都係避免好多因為犯戒產生嘅好多擔憂去除好多嘅因為犯戒所帶嚟嘅惡業或者苦同埋怨咯。如果我哋唔想未來個生命係坎坷有好多障礙就應該守好五戒。唔係講我哋犯戒犯得多或者係做咗好多惡業咧，咁你唔想見到都會遇到噶啦個果報嚟。因為做咗咩因就有咩果嘛。咁亦都係好似我哋守好自己身口意做好嘅事講好嘅説話諗好嘅事情，咁身邊嘅人見到都會中意你啦。咁每晚就係將自己功德回向咯，亦都所做嘅福報，我哋亦都可以發現咯，好似頭先講過咁樣。咁就到第五頁經典嗰度，去睇下經典《諦念處經》嗰度啦。《諦念處經》嗰度，我係抽咗最頭嗰一段出嚟。咁因為之後嗰啲咧係好長篇嘅。大家可以有興趣翻屋企去自己去上網玩咯。咁呢一段係主要我哋今日所做嘅嘢嚟嘅，對我哋生命影響都好大嘅，亦都係排喺白頭心過嘅。首先就係世尊話呢個係
令到眾生清淨超越憂愁，滅除苦憂，成就正道體證涅槃嘅唯一嘅道路，就係四念處咯。邊四個呢？就係安住於身，隨觀身，隨身觀察而成正知正念，捨離對世間嘅貪欲同埋憂怒，亦都係隨觀受於受觀受，隨觀心，隨觀法咁樣。咁第一嗰個就係救呢個出入息念咯。你休喺呢個森林樹下空閒處更加枯坐端正身體，自念面前正念咁樣出息，正念咁樣入息咯。出息長，知道我出息長；入息長嗰陣時，知道入息長；出息短，知道出息短；入息短，知道入息短咯。即係我哋去特登打坐都係各自呼吸出入嘅長定係短咯。呢個長短係講嗰個譬如出息長嘅就係嗰個嗰個息出嘅時間比較長啲，慢慢出咁樣嘅。咁如果係出息短嘅話，我哋就一呼，然之後就好快吸，呢個就出息短咯。咁入息長就係慢慢吸嗰個，即係我哋身體自然咁樣，有時打坐打下會自然慢慢吸，嗰個氣息會越嚟越微細嘅。呢個就係入息長咯。入息短就係我哋一下吸到落去係好快嘅，跟住又呼啦。咁呢個就係入息短，即係如實咁樣去覺知我哋呼吸係長係短，去知道佢。呢個就係收出入息。咁第二點就係威儀咯，知道行，知道行坐，知道坐，企知道企咁樣。臥知道臥咯，去觀察呢個身體，或者觀察佢嘅身同埋面咁樣。呢個跟住第六頁嗰度就係話去正知培養呢個正知，即係好多人有正念喺呢個身體行住做我啦，但係好少有正知去我哋嘅嗰個身體動作嘅移動譬如我哋行去行翻嚟嗰個動作啦，身體動作，或者我哋頭喺左右望嗰個移動喐動都會覺知佢咯，以正知行，或者係我哋踎低身到起身嗰個過程，嗰身體嘅喐動，我哋去覺知佢，去知道佢，呢個就係有正知咯。或者係飲食咀嚼或者上味着袈裟持缽，你哋就着衫或者大小便嗰陣時咯，呢個保持正知。聽到係嘛？聽到。因為我都係嚟咗咁耐第一次用麥，我本身都係有啲唔慣。咁你會喺跟住落嚟下邊，你見到係巴利文經選落嘅，嚟自巴利文嘅選落嚟嘅。咁呢個都係講到為證眾生除悲愁，為滅苦憂得聖道，為證涅槃唯一嘅道路，即係四念處。咁四念處呢個係喺世尊佢成佛咗冇幾耐思維憶念起思維起嘅一個佛法。咁梵天王呢就知道世尊諗咩，然之後嚟同意世尊所講咯。嚟合掌同睇世尊講係啱啦，就係呢個為證眾生，為除悲愁，為滅苦憂，為得聖道，為證涅槃唯一道路，就係四念處。所以你見到四念處係好重要嘅。佛陀啱啱成佛嗰時已經係諗起呢個法，對眾生嘅幫助。咁第七頁嘅第二點，你會見到佛陀同阿難尊者話，叫阿難尊者要自作舟自歸依嘅，唔好歸依其他者。俾法成為你嘅舟，成為你歸依處，唔好歸依其他。咁咩叫自作舟自歸依，唔歸依其他呢？就係比丘於身觀身，於受觀受，於心觀心，於法觀法，精勤正念與正知與正念，去除對世間嘅貪欲與憂怒。即係我哋依主法，唔係依主任何其他嘢。咁依主法先會帶俾我哋大利益嘅。呢個就係佛陀叫阿難尊者，甚至係佛陀涅槃之前，阿難尊者有問：如果係佛陀係過咗身嘅話，佛陀係入滅或者涅槃之後，我哋應該以邊個為導師？以邊個為我哋嘅依主依靠？咁佛陀就話：以呢個戒律為你哋嘅導師，以四念住或者係四念處為你哋嘅依主依靠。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四念住嘅重要性咯。甚至亦都係我有睇過
唔知係咪泰文版本講到話，邊一團人喺佛陀入滅之後咧，佢依住修呢個四念住咧，嗰一團人可以話係所有團體之中最為上嘅啊，可以話係佢哋嘅品德亦都係啦，佢哋嘅心態亦都係比較清淨咯。點解咧？因為四念住就清淨眾生嘛，所以你見到四念住係好重要嘅咯啊！包括佛陀成佛嗰時或者入滅之前啊，世尊係都係提到呢個四念住嘅，可以話貫通佛陀嘅生涯啊。咁佛嘅延續啦啊，咁修四念住咧，亦都有呢度有一個出家人去問阿難尊者咯，話佛陀入滅之後咩原因正法會唔久住呢？咩原因咩因緣令佛陀入滅之後正法會久住？跟住阿難尊者話講得好咯，啊佛陀賢者講得好，你嘅智慧真係令人歡喜嘅，你洞見令人歡喜，你問題問得真係好啊！話賢者如果四念住咧未被培養同埋未被經常收集，則佛陀滅後正法將會唔久住咯。但賢者如果四念住被培養同埋被經常收集，則佛陀滅後正法會久住。咁所以大家如果係想正法久住咧，應該係多啲修四念住啊，同埋同人講呢個四念住咯。咁其實呢個就算係佛陀都有同一個在家人講提起過嘅，個在家人同樣問過呢個問題，佛陀都係同樣咁樣去答嘅啊。咁後尾第八頁嘅第七點咯，你會見到啊，佛陀同比丘講嗰啲出家唔耐嘅新進比丘，即係新出家嘅人啊，係啱啱先接觸呢個法同埋呢個律嘅，佢哋應該被鼓勵導入同埋安住於四念住嘅修習中。邊四個呢？嚟比丘於心觀身精勤正知，心一境性而平靜修習專一之心，如實了之心，於受觀受，如實了之受，於心觀心，如實了之心，於佛觀法，精勤正知，心一境性而平靜修習同埋專一之心，如實了之法。所以你會見到，就算係新出家嘅人啊，佛陀都係鼓勵佢哋修呢個四念住嘅啊。咁喺四念住，佛陀係話如實觀嘅，如實知道嘅，觀身如身，觀受如受，觀心如心，觀法如法嘅，而唔係話淨係觀身不淨，觀受是苦，觀心無我啊，觀心無常，觀法無我嘅啊，係如實觀。因為點解呢？因為身體唔係淨係不淨嘛。好似頭先大家睇有覺知呢個呼吸啦、威儀啦、威儀動作啦啊，其實都係呢個心十二生分嘅，即係不淨。咁亦都係有呢個四大嘅，係如實去觀呢個身體啊，如實去了知呢個身體啊，亦都唔係話淨係受，淨係有苦受嘅。我哋身體有苦受樂受同埋不苦不樂受嘅啊。如果你淨係去觀苦受，有時就係我哋日常生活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嘛啊，咁就變成唔係如實觀咯。咁觀心無常，咁心有欲心啊、貪心啊、貪啊有親無親，我哋應該如實知道當下生起嘅咩心態、咩情緒嘅啊。所以嘅一條河流跨過幾個國家咁樣。咁如果係有個人有一大群人拎住個鋤頭啊、攬啊去掘，諗住係將呢條河流轉翻去，轉頭咧由西方轉翻去東方嘅，即係河流係由高流到低噶嘛。我哋而家想河流一個好長嗰個幾個國家嘅河流由低流翻去高咧，有冇可能改到咧？係冇可能噶嘛啊！咁阿難盧陀尊者就話咯，話賢者同樣地，如果比丘培養經常收集呢個四念住咧，如果佢係受到國王、大臣、朋友、舊識或者係親屬環繞，佢哋提供佢金銀財寶，而且同佢講話嚟親愛嘅呢啲身披黃袍啊，啲袈裟對你有咩好處？你做咩要同出家人一齊嚟分離世俗，去享受呢啲財富同埋做啲好事？但係阿難盧陀尊者就話：賢者嗰啲以培養並經常收集四念住嘅比丘咧，
會放棄修行並重返劣道嗎？呢個係唔可能嘅，就好似嗰條河流，由高流到低，你要由低轉翻去高嘅，係冇可能嘅。因為長期趨向利欲、轉向利欲並向利欲嘅心係唔可能重返劣道。即係我哋成日一得閒就去覺知呢個正念，有喺呢個身受心法咧，多啲去培養呢個正念，我哋嘅心就會慢慢遠離呢個貪嗔痴。到時候我哋就會睇唔到低個心冇呢個貪欲所帶嚟嘅安穩安樂咧。一有貪欲嚟，我哋就會好容易感受到個苦貪欲引起嘅苦。譬如你追求一樣嘢，你會發覺個心會有呢個難受出現嘅，咁樣你就會慢慢就會遠離呢啲慾望咯，唔想再重返去追求呢啲慾望產生嘅，令到自己受苦。咁無死咯，亦都話比丘練習於身觀心，精行正知與正念，去除對世間嘅貪欲同埋憂惱。他如是收集於身觀心，心中對身嘅任何貪欲皆被斷除。透過斷除貪欲，他了無死。無死嘅意思即係涅槃咯，追求無死。咁你睇下，只要呢一點可以睇到，只要我哋真係有正念正知，不斷去覺知呢個身體咧，就會容易去除對身體嘅貪欲。點解呢？透過我哋不斷去了知呢個身體感受或者心或者法咧，你會睇到個身體嘅無常苦無我啦。會認識到自己呢個身體其實就係不淨咯。係法無及此，皮肉入邊有腸有屎有尿喺度嘅。就唔會對呢個身體咁執着，因為唔會對呢個身體執着時候，唔會引起好多痛苦出嚟。即係我哋會照顧呢個身體，但唔會對佢好執着咯。有啲人就係老明知老係好自然嘅事，但佢唔接受，個心就會好多痛苦咯。咁因為我哋不斷觀察呢個身體，就會容易了解到身體會老，亦都係自然嘅現象嚟嘅，會病會死都係。咁受都係，當我哋越係不斷去了知受咧，就會了知到呢個感受有樂受、苦受、不苦不樂受嘅。咁不斷我哋去知道身體感受之後，我哋想執着樂受，都係冇可能冇得執着嘅，因為一定會轉變嘅呢個感受，隨住因緣。譬如大家坐得耐，腳會酸會痛嘅，企起身腳酸痛嘅唔會，就會冇咗。或者係輕鬆。咁如果大家企得耐又會酸痛嘅，咁所以嗰個酸痛就係我哋坐得耐咯，亦都係因為我哋企得耐。係隨住因緣起，唔係話我哋叫個酸痛嚟嘅。我哋就算坐喺度，我哋都冇叫個酸痛嚟，佢自己隨住因緣坐得耐就會有呢個酸痛。呢個身體所以呢個就會體驗到個感受係無我嘅。係個感受係無常嘅，係無我嘅。心都係，法都係。咁透過不斷去覺知去觀察呢個身受心法咧，就係會斷除貪欲咯。透過斷除貪欲就係你無死，即係涅槃咯。咁呢度全部都係屬於經典上忉利曼經典抽出嚟對聖嚴住嘅讚歎咯。包括如果邊個又唔想自己有呢個貪嗔痴呢個煩惱嘅，譬如話，如我嘅心唔對任何有佛貪欲嘅事物心生貪欲咧，為咗呢個理由，佢應該保持正念正知嘅，為咗自己緣故。如果如我嘅心唔會對任何有佛親神嘅事物心生親神咧，佢為咗呢個理由應該保持正念正知。咁如我嘅心唔會對任何有佛愚痴嘅事物心生愚痴咧，為咗呢個理由，佢應該保持正念與正知，為咗我哋自己緣故。點解為咗我哋自己緣故？因為我哋嘅心冇貪嗔痴，我哋個心就唔會有痛苦。我哋嘅心就係一個善業，一個善業就算你死，你都係投生善界。一個善業冇貪嗔痴個心就係安樂，就解脫。唔係成為慾望嘅奴隸。咁亦都係有啲人，如果係願我心唔對任何會有佛希聞嘅事物心生希聞咧，為咗呢個理由，應保持正念同埋正知，為咗我哋自己緣故。所以呢個正念正知係重要咯。我哋應該喺日常生活
有正念咁樣生活就係咁樣咯，將佢培養成一個習慣。咁喺第12頁嗰度，你會睇到惡嘅積聚，惡嘅積聚，惡嘅累積就係呢個五蓋咯。五蓋入邊幾樣就係貪啦、貪力啦、親神啦、即係親心啦、睡眠即係嗰個睡眠蓋，成日眼瞓啦。懊悔就係呢個懊悔啊、不安啊，疑就係懷疑嘅疑心，呢個就係五蓋。五蓋就係惡嘅積聚累積。咁善嘅積聚、善嘅累積係咩呢？即係四念處，先至係正確嘅説法，因為佢確實係完全係善嘅累積。所以大家修呢個正念正知四念處呢，將佢發展到喺日常生活，由你起身到你瞓着之前，不斷培養成一個習慣之後，就係不斷喺度累積緊呢個善業啦，善嘅積聚啦。咁你睇到第23點，佛陀都話：比丘們，嗰啲對你所同情嘅人，嗰啲願意聆聽你意見嘅人，朋友、伙伴或者家屬、親戚都好，佢哋都應該被鼓勵導入同埋安住於四念處中。即係話你哋如果真係想你嘅親戚朋友家屬好嘅，佢哋聽你講嘅，應該教導佢呢個四念處，或者鼓勵佢導入去安住於呢個四念處。因為呢個安住先至可以真正帶俾佢好大嘅利益佢哋一生，甚至佢哋死嗰陣時咧，內心有呢個四念處，佢都唔會死得不安啊，死得恐懼死得憂愁，佢心都會安樂咁樣過生所以佛陀先話，任何聽你講嘢嘅朋友、伙伴、家屬、親戚，都應該被鼓勵導入安住於四念處咯。所以你見到呢個四念處係幾咁重要亦都有講到，比丘我講正念無論喺邊一度都有幫助嘅。只要我哋發展呢個正念，只係對我哋有益而冇有壞嘅咁亦都下邊有講到係修，如果係培養經常修四念處咧，係可以完成七覺支嘅。呢度第29頁嗰度啦，亦都佛陀講到同一個人講到，如果無論夜晚或者白晝咧，如果你能喺戒嘅輔助同埋幫助下修習四念處咧，則事物嘅清淨應可增長而非退墮。即係我哋真係喺戒嘅輔助之下修四念處，我哋嘅清淨係不斷增長嘅，內心嘅清淨同埋呢個可以去呢個貪嗔痴係唔可能會退嘅。呢個四念處嘅修行方法唔同其他，因為我哋係日夜都係修行，由你起身到你瞓着。你其他修行方法可能每日抽1-2晚，每日抽1-2個鐘去打坐，其他時間就個心亂晒。咁你亂咗咁耐嘅心，喺1-2個鐘之內慢慢收攝，令到佢平靜咗之後又完咗啦，繼續去又失念，個心又混亂。所以咁樣嘅修行咗10幾年嘅，有啲人都可能有進步，就係咁樣。因為平時佢冇去修行，直到佢就算係某個時刻佢得到定力，但係佢懶得去修，佢定力都會退。有定力會退，有神通都會退嘅。因為佢修行方法唔可以日夜修嘛，所以嗰啲先會退。咁呢個修行方法你係日夜每日日復一夜不斷可以修到咧，呢個方法就係會令到你不斷喺度進步而唔會退。所以四念處嚟講，你係擘開眼到你瞓着之前，成10幾個鐘嘅時間俾你去修行每日，所以你先會睇唔到嗰個進步咯，內心嘅清淨嘅增長咯。咁亦都喺第28點講到戒律嘅目的咯。跟住有人就問阿難尊者咯，世尊所講嘅嗰啲戒律，佢宣説嘅嗰啲戒律目的係為咗咩呢？跟住阿難尊者就話善哉，佛陀言者善哉，你嘅智慧同埋洞見令人喜悅，你嘅問題太好。世尊所講嘅嗰啲戒律就係為咗收集四念處嘅緣故而宣説嘅。所以你睇到呢個四念處重要，就算佛陀制咁多戒律，都係為咗應接收呢個四念處嘅。咁所以我哋去睇翻後邊嗰度。
第14頁嗰度都有講到咯啊。如果係比丘或者比丘尼心安住四念處呢，皆係可感受到逐步真相嘅大成果啊！所以如果我哋修四念處，我哋喺修行上一定係有進步嘅啊，唔會有退嘅啊，唔似其他方法。其他方法你可能喺日常生活修嘛，所以容易退咯，容易氣餒咯啊！我有就係試過，基本上我試過好多方法，就係為咗將佢融入喺生活上修，但係發覺好多方法好難喺日常生活上。有啲譬如你自心觀嘅，成日要願我快樂，願一切眾生快樂嘅，你冇可能喺一日之中不斷念嘅。啱啱開始可能頭一日你個心係好喜悅，但係過咗之後個心就好似乾枯咁啊，然之後好難再念落去。有時你一做嘢一諗嘢，你又好難去念落去噶嘛，咁我就會中斷咗咯。中斷咗之後再接，又中斷又接呢，個修行嘅進步就比較慢咯。而且要嗰個堅持力好強，無論係念佛號持咒都好啊，你要不斷念不斷念。有時念啱啱有時念到可能有喜悅去念，會覺得緊得就唔舒適啊，或者係俾人同人傾下偈就唔記得咗啊，做下嘢專心啊，用下電話就咩都唔記得晒㗎啦啊。所以呢個好多方法嚟講呢，比唔上修四念處嘅，個進步大嘅啊。所以我就係親身經驗到呢個四念處好處，真係可以唔分場地、唔分時間，只要守喺戒律之中除咗瞓着之外，都可以不斷實修、不斷修行無論你做緊咩只要唔係做緊壞事守喺五戒，咁你嘅四念處、修四念處就一定會有進步咯，一定唔會白費，一定係會見到個貪嗔痴越嚟越少嘅，個心越嚟越清淨同安樂嘅咁呢個係講到後尾呢個講到修身念處咯，身隨觀第16頁嘅下邊第37點係講身智念。咁身智念呢嘅內容就好似呢個身念處，只不過佢會加係喺身念處嘅修行方法差唔多嘅，但係抽出嚟特登係單獨咁樣講變成身智念。咁身智念呢都已經係可以去到涅槃㗎啦，已經有10種功德同埋佛陀所震撼嘅就算以前好多嘅出家人都話有修呢個身智念，唔係話就修四念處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啲出家人喺度講咯，話佛陀所講嘅身隨念有大果、有大利益，何其殊勝啊！跟住佛陀嚟就問佢講咩咯，跟住佢係啱啦，經常收集身隨念呢係具有呢個大果、大利益嘅。首先係咩呢？就係觀呼吸嘅出入咯，到跟住就係知道身體姿勢行住坐臥，跟住保持呢個正知呢個威嘅動作咯，跟住就32三分跟住係4界同埋9種法無觀嘅。4界就係個喺觀呢個身體地水火風嘅。咁呢啲全部加埋就係身念處，而且係有埋呢個四禪嘅會有你不斷修不斷修，就容易有會達到，最終會達到呢個四禪咯。咁亦都講到呢個修呢個身念處嘅功德啦，有10種咯。修身念處嘅功德有10種，而且係魔羅唔會咁容易有機會魔王唔會咁有機會後邊咯。咁10種功德入邊呢，你會見到首先係容易制服滿意，你都容易個心唔受佢影響咯，制服唔滿意咯會制服恐懼唔安咯，唔受於唔會俾佢制服咯亦都可以引飢餓寒熱貓夢毒蛇風日所逼或者人哋嘅諷刺辱罵冷落或者不堪嘅惡聲打你或者係身體好痛個病痛好犀利，都可以忍安樂忍住。咁亦都可以靜心四禪念佛安樂隨其所願即係多修就極修就容易得到四禪隨其所願咯，唔需要勉強咯都可以達到，亦都可以發展出各種神通力，由1變多，由多變1
引申身軀穿越牆壁啊咁樣如入空中啊，即係神足通咯，亦都會呢個天耳通咯，可以無論係天上或者人間，無論遠或者近嘅聲音都可以聽到咯，亦都有呢個他心通咯，知道人哋嘅心意咯，亦都容易有呢個宿命通，即係可以念起自己過去世啊，亦都有呢個天眼通，見到人哋投生做過咩業，投生邊一度咁樣，最尾就係漏盡通，可以得到解脫，證得涅槃咯。咁所以單係你修身念住咧，係已經有咁嘅嗰部。我係有一本身智念，咁嗰本身智念嘅筆記咧，除咗講呢個身智念嘅生活方法，仲有好多佛陀對身智念嘅讚歎。所以你會見到好神奇係單係身智念可以去到咁樣。咁到後尾第20頁啦，就算你係發願成佛嘅人。第20頁，就算你發願成佛嘅人，都係要修四念住噶啦。你會見到呢個係舍利弗尊者同佛陀嘅對話嚟嘅。咁喺後邊其他嗰啲，因為呢份你會送俾你翻屋企，你去慢慢睇。咁我只係講其中嘅重點咯。譬如同你世尊我了知隨法，呢個1、2、3、4、5第5段咯。我了知隨法過去曾住嘅嗰啲聖者正等正覺一切諸佛呢，喺去除呢個污染嘅心同埋障礙解悟嘅五蓋心安住四念處啦。並如你修習7個之後而覺悟最勝圓滿嘅菩提咯，即係成佛咯。你睇下佛陀佢哋都係透過呢個修四念住，如你修習7個之而成為佛陀嘅。復至世尊未來將住嘅嗰啲聖者正等正覺彼諸法等，喺去除污染心同埋障礙解悟嘅五蓋心安住四念處，並如你修習7個之後，將覺悟最勝圓滿嘅菩提咯。就算係未來都係咁，未來嘅佛陀、聖者正等正覺，或者復至世尊佛陀乃以現在嘅聖者正等正覺，喺去除污染心同埋障礙解悟嘅五蓋心安住四念處，並如你修習7個之後，覺悟最勝圓滿嘅菩提。所以就算有人想成佛，佢都話應該修呢個四念處噶啦。無論你想唔想成佛或者係想成阿羅漢，都應該修四念處。咁後邊21頁就係取自大正誦經嘅四念處嘅重要，就係有一成道啊，淨諸眾生，令越憂悲，滅惱苦，得如18所謂四念處咯。修習四念處呢，是命自周以自依，佛周以法依，不二周不依。咁呢個就係話修四念處就係依法咯，自己靠自己係我哋最好嘅依住。咁呢個亦都係避免我哋依住嗰啲出家人，即比丘或者師傅都好，佢教導你，你哋係尊敬佢、恭敬佢係應該，或者係因為佢哋教你佛法。但係我哋內心真正嘅依住呢，或者依止呢，係呢個四念住。真正幫我哋滅苦嘅，我哋可以喺老師嗰度、師傅嗰度學習，但係師傅唔係我哋一齊嘅依靠或者依住。點解呢？如果你依靠嗰個出家人或者依止嗰個出家人嘅話，咁如果嗰個出家人還咗俗嘅話，或者同女人走咗去，咁你就會好傷心。所以佛陀係教我哋依法唔依止法，即真正內心嘅依住依呢個法嘅四念住嘅。咁因為係真係有咁嘅事嚟嘅，喺題目都有一個係佢記錄都有30-40個嘅，最尾係同女人走咗，係日本人嚟嘅。咁佢都係出家，而且佢都係幾有名嘅，喺電視有雜誌去報導佢又有電視咁樣嘅。佢嘅字語都好靚嘅，咁佢亦都係有好多書嘅。咁佢跟住佢還咗俗之後呢，人哋將佢嘅書全部拎晒落嚟，71嗰啲書都好，或者佢嘅信徒有啲人就好傷心。點解佢會咁樣即係佢一直相信佢係阿羅漢咁樣嘅，所以呢個就係會令到我哋失去信心。依止，如果我哋係依靠嗰個出家人或者任何一個師傅嘅話，
唔係依住呢個法嘅話，當佢還俗或者有咩，我哋就會變成好傷心、好氣餒，甚至放棄修行，或者會覺得我修行咗10幾年，跟呢個師傅我白費咗啦。但依住呢個四念住唔同，你當下依住，你當下就已經受到個利益。譬如親心嚟嘅，不斷去覺知個親心，你就會睇到個親心滅得好快，比你唔去睇住佢滅得快。或者你翻返嚟去知道自己呼吸出入，你有煩惱嘅翻嚟自己呼吸出入，你就會睇到嗰個平靜生起。呢個法就係我哋真正依住，就算我哋死，個法我哋可以跟住我哋死。但係師傅唔係，師傅唔知幾時喺你身邊，唔知幾時離開，唔知幾時會死。所以我哋如果依自己師傅係個心都係淨係依止呢個師傅，依靠呢個師傅呢，佢有咩問題或者佢死咗，我哋好傷心咯。咁就等於變成我哋冇心機去修行。咁就呢個唔係真正內心嘅依住，依住應該依住呢四念處。呢個只有呢個四念處可以跟到你死嘅，依住到你死。就算我哋有咩苦嚟，都係靠呢個四念處幫我哋解決好多嘅痛苦問題、內心嘅情緒，唔係任何人。任何人喺你苦嗰時，未必每一刻都喺你嘅身邊嗰度。但係呢個四念處可以幾時收，你幾時就可以滅苦，除非你唔收。所以佛陀叫我哋依住呢個四念處就係咁解。咁所講嘅佛陀所講嘅一切法即係四念處，是名正說咯。即係佛陀佢所講嘅法，應該正確啲嚟講就係講四念處啦。當知如來所講嘅無量無邊名具微身亦復無量，無量無有終極，所謂四念處。所以你話想修佛陀嘅84000法，直接修四念處就搞掂啦。唔使搞到咁複雜。咁離四念處者呢，則離於實聖道；離於實聖道者，則離聖道啦；離聖道者，則離甘露法；離甘露法者，則不得脱生老病死憂悲勞苦。我說起於苦不得解脱，所以你想解脱呢個生老病死憂悲苦惱，你就要去修四念處。如果你冇去修四念處，都好難去解脱到噶啦。咁下邊嗰點亦都話，就算係阿羅漢所作意作心善解脱，亦修四念處。因為可以令到我哋斷法安樂住。咁你睇到後邊嗰啲全部都係好多讚歎咯。讚歎呢個修四念處，亦係是法最順一滿淨。咁後邊就係關於阿含經都有嘅。就阿含經，最後啲就係馬哈希尊者嘅對於四念處嘅所講嘅功德咯，修四念處。咁所以呢一份大家如果有興趣就翻屋企自己慢慢去睇咯。咁而家就係俾大家禪修嘅時間。咁邊個想去廁所嘅，而家可以去廁所先。